歡迎大家嚟到靜心說書。大家好，我係小桂子。今次同大家分享嘅書籍係有關時間管理，小朋友版本嚟嘅。我會以幾分鐘同大家去分享當中嘅內容。你哋收聽嘅時候，不妨邀請埋小朋友一齊嚟收聽啦，然後仲可以一齊加以討論。怎樣才能避免上課走神？走神嘅意思就係我哋個腦袋去咗旅行。其實唔止上堂會有呢個情況發生，就算大人返工嘅時候開會啊，或者做緊嘢，都會有呢個情況發生㗎。上堂走神往往就係對課堂嘅內容唔感到興趣而會有咁嘅情況啦。咁我哋點樣去避免好呢？小桂子就喺呢度俾啲建議你哋啊！大家試下不妨望住老師，唔好望窗，因為當你望窗嘅時候，你望到窗外邊可能係公園啊，或者個天空啲樹木，你就會覺得好舒服，跟住就會游咗去噶啦。咁我哋不妨試下望住老師講嘢，好似睇緊一場戲，或者老師喺度講緊個故事，我哋要專心去聽。因為如果我哋喺堂上面唔專心去聽嘅話，當日有功課，我哋有機會係會唔識做噶。當你返到屋企唔識做嘅時候，又唔知問邊個喎，咁其實就變相浪費咗啲時間噶。所以我哋喺學校真係唔好走神啦。如果我哋留心聽老師講嘅時候，當聽到唔明，我哋可以舉手問老師，咁我哋就唔會因為咁樣而會發呆啦。如果可以嘅話，你聽老師講書嘅時候，不妨一邊聽書一邊寫啦，寫低老師講過嘅重點，咁你就唔會覺得當下唔屬於自己而去遊魂啦。小息嘅時候，不妨食翻啲嘢啊，食翻啲水果，食翻啲零食，因為如果上堂肚餓呢，其實都會好易分心噶。又或者我哋試下坐翻正個人。喺學校坐嘅時候，我哋唔好似伏低咁樣坐，我哋將個背脊黐住個凳平，坐直個人，咁我哋呢個人就會精神啲噶咯。以上嘅方法，不如小朋友試下，試咗記住話俾小桂子聽，留言話我知啊。好啦，今次就講到呢度先，多謝你收聽靜心說書，下一條片再見，拜拜。